佢搶貴咗。好涼啊呢間屋，因為佢嘅屋頂係。但係你要由於佢即係你多人叫嘅話，係香港人多地，係。咁變咗整貴咗個。所以你香港依家你想做廠都好難。你想我買個廠子，哇，億聲，億聲係。你買個廠子都唔係咁易啊！開印刷廠即係開兩部印刷機咁嘛。係。你都唔明啊！你去啲工廠大廈咁我開兩部印刷機係咪先？一間廠啊！太貴啊！香港個地方。呢間店開幾耐啊？幾年啊？我做咗好耐啦。我做咗好耐啊。做咗好耐。間店開冇幾耐。冇講。你而家睇到你香港嗰啲店鋪越整越細間。係啊，越整越細間，係。點解個租貴啊？係啊。你定係香港仲犀利啊！定係仲犀利啊！係啊，仲犀利。知唔知點解啊？點解？大陸有人落嚟啊！香港買嗰個樓啊！係啊。你結果你哋係香港人啊，變咗啦，瞓嗰啲好似咩日本旅店嗰啲膠箱咁咯。瞓膠箱係。你一個屋企4個人㗎嘛，4個膠箱。係。地好貴啊！地好貴。好似嗰啲日本嗰啲膠箱旅店。係膠箱旅店係。係啊。今日瞓膠箱。一個膠箱嘅啫。好似瞓棺材入邊。你冇辦法嗰個地方。你唔貴，啲人整到佢貴。佢時間佢大陸揾到好多，即係有啲揾到灰色錢啊。揾到灰色錢嘅，咁佢要即係要洗銀紙。要做 clean up 啊。嚟香港。即係走嚟香港。係咁樣。你或者係錢咁啊，佢咪佢個錢都係啦。灰色銀紙。而家都好多啊！灰色銀紙。開始有啊！你睇到啊，即係你譬如你香港有個新嘅樓盤㗎，你除咗香港人嚟去排隊買嘅，仲有大陸人啊。大陸人嚟香港買樓盤都冇問題啊！你買得多就係有問題㗎啦，係咪先？你本身你唔係話點解會貴咧？就係話喂唔夠地方住喎，唔夠用啊嘛，咁你仲有大陸嗰啲人走出嚟買，咁你點搞啊？係啊，係咪先？咁佢咪一路有人托市，一路有人托市，咁佢嗰啲建築商咪一路將嗰啲價錢起咯。係咪先？你冇人托市啊，佢焗住要跌翻低㗎。係咪先？有人托市嘅話，你托起個市，咁佢咪咩一路上啊？所以啊。你捉黐俾佢搞死啊！咁你依家咧咪有啲人咧猛咁叫起咩啊？起嗰啲政府屋啊嗰啲咁嘅嘢，唔係咁容易啊！佢想揾地方起都揾唔到。係咪先？咁你一路都揾唔到，咁你點啊？你香港嗰啲一係咁樣拆舊樓起摩天大廈咯，係咪先？那個我的短片在電腦裏面要拿出來要怎樣？你那個片借給我用一用。要怎樣拿出來你？拿什麼給你用？那個小小的。那卡你不用我電腦裏面，我已經錄在電腦上面了，不用哈，不用哈。拿那個卡。好嘅。因為你要一個軟件。在電腦裏面跟在這個卡。